大家聽住，最近香港咧起底咗個黑工一條龍集團，83個內地打工仔咧俾人呃咗去咗黑工，咁唔單止冇揾到錢啊，仲留咗案底添。咁點解會咁啊？就係急住去香港揾食，信咗啲包過快過嘅黑中介咯。佢哋嘅套路咧係先喺內地嘅社群入邊發廣告呃你過去，跟住偽造身份證收3,800蚊，然後安排宿舍，大概就收1,600到1,800蚊左右，再話幫你揾工。咁基本係洗碗啦、清潔啦、雜工呢一類。咁呢間黑中介1年以嚟咧呃嘅錢加埋剝削黑工嘅人工，涉案金額高達2000萬添。咁其實做黑工咧真係好危險㗎，用假身份證打工捉到咧最高判10年加罰10萬。僱主扯黑工仲慘啊，罰50萬加坐10年。就算你話唔知係假證或者黑工，香港法律咧一律當你知情㗎，一樣要埋單。想過香港揾工真係急唔嚟㗎。合法途徑雖然慢啲，但至少要安心返工，穩陣收錢。大家揾中介之前咧，記得查清楚公司嘅資質，問清楚係咪行輸入勞工計劃或者專才計劃等正規渠道，咁樣先可以保障到自己㗎。